好，各位朋友仔，大家睇一睇下，今日介紹呢就有呢個好靚全新裝修，乜嘢都係新嘅啦。冷氣機又新，煮食爐又新，抽油煙機又新，地板又新鋪，好新淨好靚嘅，係嘛？好少見呢啲全新嘅單位又靚仔。呢個呢就唔係放賣嘅，業主唔賣，淨係收租嘅啫。咁你哋大家睇，如果睇相你哋唔夠呢，又落雨絲濕唔方便過嚟睇呢，咁我而家就拍條片俾你哋望一望，就等你哋有個概念，個廁所有幾大啊，房有幾大啊，個廳有幾大啊，咁一次過俾你睇晒。係啦，正常如果1至2個人夠用㗎啦，係咯，正當職業，咁你有入息證明啊嗰啲就可以租得㗎啦，係咪好市正啊？放張雙人梳化，一張餐台，咁可以放到電視機，係嘛？個睡房又可以放到雙人床，係嘛？啲坐廁啊，啲企缸全部都係新淨嘅。睇到啦嘛，如果有興趣咧就聯絡我啦，咁我會帶你嚟睇現場。不過落雨咧就拍條片俾大家睇咗先，係啦，有興趣打俾我啊，多謝晒。好，另外咧就有個天台嘅單位，佢地下租，天台都放租嘅。咁個天台咧就好實用，你見到，譬如話你洗完衫你晾喺呢度咧足夠晒嘅，係嘛？個座向都 OK 㗎，今日落雨啫。如果好天嘅話咧，咁啲衫好快乾，半日到就乾晒嘅。咁天台同地下個積又唔同喎，因為條樓梯嘅關係咧，就閂翻道門先嚇。咁個廳咧就係長方形咯，佢細少少嘅，因為咧佢有個位係壓咗係嗰個樓梯，但係咧就廚房又唔同，但係個房啊，嗱個房係一模一樣，你計到階磚位嘅雙人床啊，4x6嗰啲一定放得到，咁啊放個小衣櫃仔咯。咁2個人住或者1個人住就最啱晒啦。佢一樣㗎，全新㗎，冇呃你㗎，所有都係電磁爐，全新抽油煙機，呢個仲有埋抽氣扇。你睇下今日落雨個窗幾光猛，3樓係唔同嘅，特別光猛嘅。係啦，咁嗰個廁所都係一樣。嗱，冇偷工減料㗎嚇，所有嘢都係啦，新座廁、新嘅浴屏，係嘛？呢個仲好，呢個即熱式電水爐嚟㗎，見唔見到啊？一開就熱㗎啦，就唔係話開咗之後坐